大家好，欢迎嚟到中午选股王嘅时间，咁同大家睇下今日嘅市况啦。咁啊，喺琴晚啦，美国联储局咧就公布咗咧上个月咧个议息会议记录噶，咁啊显示到咧，其实委员咧都关注到咧疫情持续咧系对呢个中期嘅经济咧会造成重大嘅风险啊。咁啊，同时间咧关注到咧个金融系统咧嗰个风险嘅。咁啊，同时间咧喺个会议咧都显示到咧，咁啊委员咧其实都未有再讨论咧延长呢个资产即系购买嗰个限期啊。咁啊，加上咧就喺今日咧，即系中国内地咧啲官方媒体啊引述啲分析指咧，咁啊全面咧，即係內地全面降準嗰個嘅機率咧明顯下降啊，咁令到咧成個市場咧對於咧即係個寬鬆嘅環境嗰個預期咧就變咗咧即係未必咧係有即係預期中咁好啊，咁啊令到咧其實內地 A 股咧今朝早咧係受壓啦，咁啊港股咧今朝早都係捱沽啊，咁啊恆指咧低開咗即係超過100點之後咧就反覆向下，咁啊半日嚟講咧就貼近咧即係低位度收市噶，咁啊半日咧就收報喺24,662點，係跌咗咧516點，咁啊跌幅咧係超過2%，咁啊國指咧同樣地咧都跌咗咧超過2%嘅，咁不過咧科技股啦嚇個表現咧就相對硬淨啊，咁啊部分咧更加係逆市上升嘅，咁啊而騰訊啦嚇，咁今朝早咧就係同美團一樣啦，都跌咗大概0.5%左右嘅啫，咁阿里巴巴咧就跌咗1%，咁啊小米咧今朝早咧係逆市升咗1%嘅，而中芯咧更加升超過3%嘅，嚇今日咧主要拖累到一啲指數嘅下跌咧，其實就包括咧啲中資金融股啊，嚇咁好似咧建行啊、中壽其實跌咗咧3%嘅，咁另外一啲汽車啦、醫藥啦、醫療啦，同埋一啲食品股啦，今朝嘅估壓都比較大。好似吉利啊、比亚迪啊、中芯制药啊、威高啊、华润啤啊等等，其实都跌咗超过3%噶。咁另外咧，啲内房啦，同埋物业管理股咧个估压都比较大嘅。啊，咁不过咧个别嘅消费股啦，依然系做好噶。好似咧999啊、国美啊、美东啊，其实今朝早咧都升超过3%噶。咁啊，短线嚟讲咧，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咧京东噶。咁啊，京東咧其實日前咧就即係升超過半成啦，啊即係大約半成左右咧就破咗頂嘅，而今朝早咧其實都再衝高咧市市高位之後咧就回順嘅，咁啊大家咧可以趁佢有調整嗰時咧吸納嘅。咁啊，京東咧其實喺周一啦嚇，即係公布咗啦嚇上半年嘅業績啦，咁啊包括咧第二季啦嚇依、这個即係非通用媒嘅準則嘅純利咧，其實按年咧係升超過咧6.5%嘅，咁、那個升幅咧係遠遠咧即係比市場預期咧更加理想噶。咁加上咧喺季內啦，嗰個收入啊同埋每個月嘅活躍用戶嘅數目咧都持續上升啦。咁啊，加上一個規模嘅效益啦，同埋嗰個同埋嗰個規模啊嚇，咁啊持續擴張，令到咧嗰個毛利率咧，或者個利潤率咧都係有改善嘅。咁啊業績咧其實可以咧都繼續向好噶。咁啊至於股價方面啦，同埋京東咧就破頂之後咧向上咧就冇一啲蟹貨嘅阻力噶啦。咁啊中線嚟講咧，其實可以咧上望一啲心理關口位啦。咁啊包括咧即係好似300蚊嗰啲水平嘅。咁啊短線調整嘅話咧，落到去265蚊啦，應該會有幾好嘅承接噶啦。咁大家咧睇下會唔會咧有機會咧可以咧喺270蚊附近咧開始慢慢進行吸納嘅。咁啊，大家可以留意啊。咁啊，多謝。